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雅集數學科編輯 Alan， 今次會想講解一下喺計數機度輸入一個 program 去處理 finding the intersection of a straight line and a circle， 即係求直線同埋圓嘅交點。當然啦 ，straight lines and circles 嘅 DSE 題目呢，基本就唔會係揾咗 intersection points 就了事噶啦，而 paper 1嘅題目甚至都係會用代數嚟封住用計數機嗰條路，係得 program 2計 quadratic equation 嘅 discriminant 可能會用得着。不過喺 paper 2呢就會幾有用啦。例如喺2021年嘅 DSE paper 2就有一題係叫你揾完 intersection points 之後呢，再問你以嗰兩個 intersection points 為 diameter 嘅 circle 嘅 equation， 咁呢個 program 呢就會幫你慳到唔少時間啦。跟住落嚟，我就會做個示範，去用呢部 Casio FX50 FH2 計數機，去入一個處理 finding the intersection of a straight line and a circle 嘅 program。如果大家都係用呢部計數機嘅話呢，就可以跟住嚟做啦。嗱，喺入 program 之前，我會先將部機 set 做 improper fraction mode。當然啦，呢個只係建議，但係唔一定要做嘅。而且如果你之前已經揀咗呢個 mode 嘅話呢，就可以跳過呢一 part。方法就係開機之後撳 Shift， 跟住再撳 Mode， 跟住撳右，然之後呢撳2，就會進入咗呢個 Improper Fraction Mode 假份數模式噶啦。好，跟住我哋就開始正式入 program 啦。因為我哋而家已經開咗部機，所以呢就可以開始去入呢個 program 啦。咁首先呢，我哋就要用 mode 61進入咗呢個 program edit mode 編輯程式模式。跟住我哋撳4去揀 program 4， 然之後呢我哋就揀1去揀呢個 COMP， 即係 computation mode 運算模式。好啦，咁而家呢我哋就可以入嗰個指令啦。好啦，首先我哋就會係撳 Shift 91 Clear Memory， 跟住 Program 3。好啦，咁就會入咗一個 Clear Memory 冒號。好啦，跟住就我哋會一口氣入4個指令 ，Program 1，跟住 Program 2，跟住 Alpha 逗號，跟住 Program 3。好啦，然之後我哋又會再一口氣入4個指令。好啦，跟住就係 Program 1、Program 2，跟住 Alpha HYP， 即係呢個。然之後就係 Program 3。好啦，而家呢我哋入咗10個指令啦。好啦，跟住我哋就要入 Program 1、Program 2，跟住 Alpha Sin， 跟住 Program 3。好啦，咁呢，嗱，跟住呢就會有少少複雜啦。嗱，咁首先呢，嗱睇逐個指令去跟住入咯。嗱，首先我哋就會用 Alpha HYP 去入咗一個 C 先啦，跟住我哋就要入一個 square 嘅
即係二次方嘅符號。咁咧呢度就有個 x square， 咁咧我哋撳咗呢個咧就會有個 square 出現咗噶啦。咁然之後就係加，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入 y square，y 咧就係 alpha 逗號，然之後 square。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入箭嘴 program 2。好啦，跟住我哋就要入 m， 就係 alpha m 加，跟住 program 3入咗個冒號。好啦，然之後我哋就會一口氣入4個指令。首先就係 program 1就有個問號啦，跟住 program 2箭嘴，跟住 alpha 刪括號就會係 x， 跟住 program 3冒號。好啦，跟住我哋就要做翻一個類似嘅嘢，不過咧今次咧個輸入嘅咧就唔係 x 而係 b 啦。好啦，就係 program 1 program 2，跟住咧 b 咧就係 alpha， 跟住咧好啦就係呢個啦，即係好似有個句號同3個逗號咁樣呢一個，然之後咧就係 program 3。好啦，嗱跟住落嚟咧嗰個指令咧就比較複雜啲，我哋咧會一節一節咁樣講。咁首先咧我哋就要入 B C Y 嘅。嗱 B 咧就係 alpha 呢個圓圈，即係呢個句號加3個逗號啦。跟住 C 就係 alpha HYP， 然之後就係 alpha 逗號就係 Y， 咁然之後咧就入減號，跟住咧我哋就要入 XC square， 即係 alpha 刪括號，跟住 alpha HYP， 跟住 square。 好啦，然之後我哋就要入加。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入 2dy。 好啦， 2dy 即係2啦，而 d 咧就係 alpha sin， 跟住 y 咧就係 alpha 逗號。好啦，跟住我哋就要入箭嘴，即係 program 2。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入 x， 即係 alpha 刪括號，咁跟住咧就係 program 3冒號。好啦，咁再跟住啦，就係咧我哋就要入 program 1 program 2，跟住就係要入 A， 即係 alpha 呢個括號裏邊嘅減號，然之後 program 3。好啦，跟住啦我哋就要入 D square， 即係 alpha sin， 跟住就係 x square 啦，咁就會有個 square 啦，跟住就加號，跟住咧就係要連續入 B C D， 即係 alpha 句號3個逗號，跟住 alpha HYP， 跟住 alpha sin。 好啦，跟住係加號，跟住咧就係 AC square， 即係咧 alpha 括號減號，跟住 alpha HYP， 跟住 square。 好啦，跟住就係 program 2箭嘴，跟住就係 alpha 括號減號，即係 A， 跟住咧就係 program 3冒號。好啦，嗱，再跟住啦，首先我哋就要入一個開括號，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入一個開方咁樣嘅符號嘅，即係呢一個。好啦，然之後我哋就要入 x square 減 4am， 即係
嗱 x 即係 alpha 刪括號啦，然之後就係 square 啦，跟住就係減啦，跟住係4，然之後 am 即係 alpha 括號減號 alpha m 加，然之後刪括號，然之後再加，跟住係 alpha 刪括號即係 x， 然之後咧就再刪括號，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入一個好似係90度曲尺咁樣嘅符號嘅，即係我哋去揾呢個 ABC 呢一個咧，撳咗咧就會有個咁樣嘅類似90度曲尺咁樣嘅符號嘅。好啦，然之後我哋繼續入啦。咁首先我哋就要入一個開括號，然之後就要入 2m 箭嘴，即係2，然之後 alpha m 加，跟住就係 program 2。好啦，跟住就要入 A， 即係 alpha 括號減號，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入一個實心嘅直角三角形嘅符號，即係 program 4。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入一個開括號，跟住咧就係入 D 減，首先咧 D 就係 alpha sin， 跟住減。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入一個指令叫做 ans， 即係呢一個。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入 y， 跟住刪括號，即係 alpha 逗號，跟住刪括號，然之後就要入翻嗰個曲尺，即係咧 ABC 呢一個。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已經入咗大半噶啦，咁我哋會繼續咯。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入 C 箭嘴 B， 跟住直角三角形，即係 alpha hyp， 跟住係 program 2，跟住係 alpha 句號3個逗號，然之後咧就係 program 4。好啦，咁再跟住咧我哋就要入 x， 跟住曲尺符號，即係 alpha 刪括號啦，跟住曲尺即係 ABC 呢一個啦。好啦，跟住就係 m 減 a， 即係 alpha m 加，咁跟住咧就入減號啦，然之後咧就係 alpha 括號減號，即係 a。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要入箭嘴，即係 program 2。嗱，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入 alpha 刪括號，即係 x 啦，跟住又要入呢個實心嘅直角三角形咯，即係 program 4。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入開括號，然之後咧就係 D 減 ans， 跟住 y， 即係 alpha sin， 跟住減，跟住 ans， 跟住咧就係 alpha 逗號，跟住咧就係刪括號啦，然之後我哋又要入翻嗰個曲尺啦，即係 ABC 呢一個，咁然之後咧就要入 C 箭嘴 y， 即係 alpha hyp， 跟住 program 2，咁最後咧就係 alpha 逗號 y。 好啦，嗱咁咧我哋要入嘅指令咧其實就入晒噶啦。嗱咁咧總共咧係應該有109個 bytes， 即係喺我哋輸入程式之後咧計算機上邊顯示嘅數字咧就應該係109嘅，即係咁樣。好啦，咁然之後咧入完之後咧我哋就撳 on，
咁樣咧就完成咗噶啦。好啦，入完 program 咧，我哋就嚟實際演練一下個 program 係點樣用啦。咁今次咧，我就準備咗一個 example 嘅。嗱，咁我哋可以睇睇個題目。咁個題目咧就叫我哋 find the coordinates of the intersection between the straight line 2x 加 y 減1等於0 and the circle x square 加 y square 加 6x 減 4y 等於12嘅，即係叫我哋求直線 2x 加 y 減1等於0及圓 x square 加 y square 加 6x 減 4y 等於12嘅交點坐標。好啦，咁我哋而家嚟睇睇點樣去運用個 program 去解呢一題咯。好啦，咁不過呢，首先我哋一開始去撳計數機之前呢，我哋對於呢兩條 equation 呢都要做少少嘅處理工作嘅。好啦，咁首先呢，直線嗰條方程呢個常數項係要擺喺右邊嘅，亦即係話我哋係要將條程式寫翻做 ax 加 by 等於 c 咁樣嘅樣。好啦，咁即係話呢，呢一條式就要寫成 2x 加 y 等於1。好啦，咁然之後呢 circle 嗰條呢就要將所有嘅項呢都要擺晒喺左手邊，即係寫成 x square 加 y square 加 dx 加 y 加 f 等於0，亦即係話呢，呢條式呢就要寫成為 x square 加 y square 加 6x 減 4y 減12等於0。好啦，就係要寫成咁樣嘅。好啦，咁然之後呢，我哋就可以用嗰個 program 去輸入啦。好啦，個做法就係，首先我哋撳 program， 跟住去揀4啦，因為我哋入咗喺 program 科度嘅。咁然之後呢，我哋根據聯立方程，即係呢兩條式所組成嘅聯立方程裏邊呢 x 同埋 y 嘅係數同埋常數項呢，去輸入翻嘅。嗱，首先我哋就會輸入直線嘅嗰啲。好啦，我哋首先就會入 x 嘅 coefficient， 即係2，跟住 EXE 啦。然之後就會入 y 嘅 coefficient， 即係1。好啦，然之後呢，我哋就會入嗰個常數項 constant term 去喺右邊嘅。好啦，咁因為呢個係1啦，咁所以呢，我哋就會入1。好啦，咁然之後呢，我哋就會入 circle 嗰邊啦。嗱，咁因為呢，呢兩個呢係唔會需要入嘅，因為如果 circle 嘅話呢，呢兩個呢都會係1。咁呢program 呢係預設呢兩個係1咁樣去入嘅，應該話。好啦，咁所以呢，我哋就會由呢度開始入起。咁跟住呢，我哋就會入6啦，跟住就係-4，跟住再最後入埋-12。好啦，咁跟住呢，我哋入晒數，跟住撳 EXE 之後呢，首先計數機會顯示1，咁即係話呢，呢個係代表咩呢？就係話其中一個 intersection point 佢嘅 x coordinate 係1。好啦，我哋mark 翻先。好啦，然之後我哋再撳 EXE， 就會係呢一個 intersection point 嘅 y coordinate， 亦即係-1。好啦，咁第一個 intersection point 咧就出咗嚟啦。好啦，咁然之後我哋繼續再撳，
就會出現-3。呢個-3咧就係另一個 intersection point 嘅 x coordinate。好啦，咁跟住再撳就會出現7。咁呢個7咧就係呢個即係呢一個第二個 intersection point 嘅 y coordinate， 即係7。好啦，咁即係話咧，我哋所需要嘅嗰兩個 intersection points 嘅 coordinates 咧，分別就係1、-1同埋-3、7。好啦，最後咧就有少少嘢想提翻嘅。第一，一定係要入咗 straight lines 嘅資料先，然之後先至到圓嘅資料。第二咧就係如果直線同埋圓之間只有一個 intersection， 咁出咗一組 coordinates 之後再撳 EXE 嘅話咧，都係會出另一組 coordinates， 不過咧個數值就會係一樣嘅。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如果我哋去用計數機去求 intersection point 嘅時候，如果見到兩組 coordinates 係一樣嘅話咧，就即係意味住直線同埋圓之間咧就只有一個 intersection 啦。咁然之後，如果直線同埋圓之間係冇 intersections 嘅話咧，咁喺我哋入完直線同埋圓嘅資料之後嘅嗰下去撳 EXE 咧，就會出現 math error。好啦，今次嘅講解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另外，我哋都準備咗一個 Word file 去講解呢個 program 嘅，如果有需要就可以睇翻。多謝各位。